各位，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。泰利集結喺香港西南大約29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約18公里，大致係移向雷州半島一帶。泰利繼續遠離香港，天文台會喺下晝4點20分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泰利繼續遠離香港，公共交通陸續恢復，其中港鐵鐵路服務班次逐步加密，港鐵巴士就喺3號信號發出之後恢復服務。九巴、龍運巴士下晝5點開始陸續恢復服務，部分路線或者特別班次會有臨時安排。城巴大部分日間路線下晝4點半開始陸續恢復服務。新大嶼山巴士旗下路線下晝3點半開始陸續恢復正常服務，而新渡輪本地航線下晝5點半之後開始逐步恢復。喺澳門8號東南風球仍然生效。駐澳門記者黃慧芝而家喺澳門嘅關閘口岸，公共交通因為8號風球暫停服務，過關嘅人都只能夠搭的士。澳門呢邊呢，8號風球將會喺下午維持㗎。氣象局就預計啦，夜晚嘅時候呢，泰利將會逐漸遠離澳門，到時候呢就會視乎風力呢改發3號風球。所以泰利呢將會喺澳門未來一段嘅時間持續影響住呢邊嘅天氣㗎。呢邊嘅天氣亦都係會繼續唔穩定，間中有大驟雨，風力都係會繼續呢比較大嘅。咁雖然呢喺澳門8號颱風之下啦，海陸空嘅交通呢基本上就暫停，不過亦都無阻呢旅客過嚟澳門旅遊嘅心情啊！喺關閘口岸呢度啦，唔少人因為巴士停運嘅關係呢，就改搭的士。咁所以可以見到呢，喺關閘口岸嘅的士站呢，就有2條呢排到去幾十米嘅人龍，排隊嘅人就話啦，起碼要等2個鐘頭呢先可以等到有車搭。現場都有多名嘅警員呢維持秩序㗎，亦都不斷呢播放一啲廣播，提醒一啲嘅旅客呢到其他安全嘅地方暫避。我哋會繼續喺度跟進住最新嘅情況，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。唔該晒，呢一節風暴消息報道完。